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次咧就係一個咧韓國都市傳說嘅合集，咁裏邊咧就會講韓國三大凶宅啦，分別就係呢個昆池岩精神病院啦、長春花園同埋盈德廢墟。同時咧亦都會講咧韓國一個好出名嘅一個鬧鬼嘅地鐵站玉水站。咁另外咧亦都會講咧當地人咧聞風喪膽嘅一個死亡公寓啊。好啦，咁因為故事都幾多，咁唔阻大家時間，而家開始啦。嗱，今次要講呢個故事咧，其實就係韓國咧非常之出名嘅一個都市傳說，就關於韓國一個地鐵站叫做玉水站嘅。嗱，咁話說咧，有一晚咧，有個大學生咧，因為溫書溫得夜啊，咁就變咗就趕住要去坐地鐵嘅尾班車，咁所以佢離開咗大學之後咧，就一路已經係跑去地鐵站噶啦。咁樣咧就好彩喎，咁就啱啱咧佢就尾班車未到，所以咧就仲可以入閘，咁佢就入咗去地鐵站裏邊啦。咁就喺個月台度開始等車啦。咁但係你都知啦，其實即係入咗夜咧，通常啲地鐵站啊，通常啲車都好疏落噶啦。咁但係佢坐喺度咧，咁就好耐都未有車嚟，咁佢百無聊賴，咁就又係喺度玩下手機啦。咁而喺度玩手機期間咧，就突然之間咧就聽到一啲好響嘅高踭鞋聲，咯咯咯咯咯咯，即係啲不規則咁嘅響聲。之後佢就跟個聲音望過去啦，之後一見到咧有一個咧着紅色衫長頭髮嘅女人咧，就喺佢嗰個月台較為遠離少少嘅地方咧，就喺度咧好似跳緊舞咁樣喎。但係咧佢跳嗰啲舞咧個動作咧就好怪嘅，啲動作好大嘅，好出力，好唔自然咁樣。咁但係咧就總之係啲肢體動作就好誇張咁喐嚟喐去啦。但係最麻煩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唔係話原地就咁跳喎，咁佢就係佢一度跳咧，一度咧就慢慢跳出去跳近個月台，跳到就嚟好似要跌落個月台咁。之後咧佢又跳下跳下咁樣咧，又跳翻轉頭，又翻去個月台，即係近我哋座椅嗰一邊啦。咁就不斷反覆咧喺度咁樣做。咁嗰個大學生就見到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啊嗱嗱聲將呢件事就即係喺Twitter 度開個 post。咁就講呢件事，話喺地鐵站度見到一個古怪嘅女人啦。咁之後啲人就開始就議論紛紛啦，就話：喂，咁佢點㗎？靚唔靚㗎？嗰啲即係問埋呢類型嘅問題啦。咁之後有啲就話：喂，有相有真相，你有冇相可以 send 啲嚟先？咁其實咧，嗰個大學生咧最初就唔想咁樣影人哋嘅，因為即係始終就侵犯人哋私隱啦。而且嗰個女仔咁嘅情況喺度跳舞咧，其實睇佢樣咧，即係90%都係飲醉咗酒噶啦，所以咧就跳舞就唔似跳舞，掙扎又唔似掙扎咁樣啦。咁但係既然啲網友啊咁想知啊，咁俾佢哋群眾壓力之下咧，咁我又好啦，咁佢就影咗張相，咁就之後就 post 咗喺個 Twitter 嗰度啦。咁之後啲網友咧，其實咧係見唔到佢幾多樣嘅啫，因為個女仔係披頭散髮遮住咗個頭。咁其實真係見到少少樣嘅啫。咁但係啲網友你都知噶啦，佢一見到呢啲咁嘅事，一度食花生就喺度話啦，咁話咦幾靚女嘅喎，咁你哋不如過去幫下佢啦。即係有好多類似咁嘅留言啦。咁講真啦，咁個男人啊當然唔會貿貿然過去啦，因為嗰個女人醉得嚟仲要做啲跳啲咁大動作嘅舞咧，過到去都唔知會點噶嘛。咁佢其實就唔想過去嘅。嗰陣時咧有其中一個回覆咧，就竟然同其他人講嘅嘢唔同喎。佢就同個男仔講。佢話：你唔好理啊，你快啲走啊！你一係咧就離嗰個女人遠啲，一係咧就離開車站，自己諗辦法搭車翻屋企。咁我大學生同埋其他有份睇個 Twitter 個 post 睇緊嘅朋友咧都講啦，即係都覺得奇怪。咁大家都係獵奇心態，梗係想睇下件事點發生啊！佢無端端係叫人做乜走咧？咁有啲人仲直情話佢添，佢話：咁唔得嘅喎，你咁樣講嘢唔得嘅喎。佢一個女仔又飲醉酒咁嘅情況，隨時會跌落個路軌嘅喎。如果咁樣出事咪弊。之後咧，咁嗰個男仔即係叫人走嗰個叫寫文嗰個啦。咁我開頭就冇出聲嘅，但係過咗一陣咧，佢又打咗幾行字出嚟啦。你哋唔好嘈住，你哋細心啲睇下張相，你哋睇下係咪有一隻好似手咁嘅物體凌空抓住咗嗰個女人嘅頭髮。之後嗰個人就繼續寫啦，佢話其實嗰個女人咧，佢唔係喺度跳舞啊，佢而係咧咁啊，佢要係一隻鬼手咧抓住咗佢頭髮咧，夾硬要將佢拉落月台。
咁而因為佢掙扎咧，想扯翻自己個人過嚟咧，咁所以啲肢體動作就咁大咧，所以你就以為佢跳舞咋，其實佢唔係跳舞，佢喺度就同呢股無形嘅力咧，大家喺度咧對峙緊，呢度掙扎緊啦。而佢係90%咧都應該係俾鬼想揾替身㗎啦。咁所以咧佢就叫個大學生就快啲離開啦。咁啲人睇下之後，即係睇下嗰張相，認真啲放大佢睇之後咧，有好多人開始都真係見到話，真係好似有隻手咧拉佢頭髮，而且佢啲因為佢隻手除咗見到隻手之外咧，係見到佢啲頭髮豎起嚟嗰啲方向咧係好奇怪嘅，即係好唔自然，唔會係風吹咁樣，真係應該係俾嘢拉住咁樣扯起咁樣嘅。咁個大學生睇到呢度啦，咁佢心裏邊其實都好驚啦，佢就諗緊都唔知點做好啦。咁即係我唔理佢繼續等車啊，定係要離開個車站嚟避一避先好啊？咁樣佢都未知。但係就喺佢仲係煩緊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就聽到啲嘣嘣嘣咁樣嘅撞擊聲。咁佢望過去嗰個女人嗰度啦，原來咧嗰個女人咧就企近咗喺嗰個月台埋邊嗰度，咁而佢係不停咧用自己嘅頭咧撞埋去月台上面嗰個牆度。頭先撞咗幾下啦，其實已經撞到頭破血流咧，成面都係血㗎啦。咁之後咧，而家咧仲都繼續係撞緊喎。嗱，咁個大學生咧就見到咁啊，又將呢件事又係 post 上去 Twitter 度啦。即係嗰啲網友咧就開始講啦，佢話：哇，咁樣越嚟越唔對路喎。可能隻鬼咧見到佢掙扎得咁緊要咧，想夾硬將佢撞暈咗之後咧，先至拉佢落月台啊。佢話呢個都唔知整完佢之後會唔會整你喎？不如你都快啲走啦。咁之後就啲人個留言都係話係咯，佢話喂，快啲走啦，快啲走啦咁樣之類啦。咁但係咧跟住之後咧，嗰個大學生即係個樓主咧就再冇任何回覆。咁嗰晚呢個 post 嗰個進度咧，去到呢度咧就停止咗啦。而到咗第二朝晨早新聞咧就播咗一段新聞，佢話琴晚黑嘅深夜咧喺玉水站咧有一對男女咧就跳軌殉情，咁就俾列車撞到啦，之後就離開咗嘅。咁本來呢件事咧就唔奇怪嘅，咁但係當晚有份睇 post 嗰啲人咧就當然知道呢件事可能同琴晚嗰件事有關喎，係咪嗰個大學生收尾咗救個女仔之後，結果自己都死埋啊咁樣。咁開頭咧個新聞咧就係咁講嘅。咁但係咧，收尾過多一輪之後咧，啲人再即係調查得深入咗之後，再發布個新聞咧就唔同咗啦。咁佢就話應該嗰兩對男女咧係一齊係墮軌身亡，但係咧佢哋就唔係情侶，因為經過調查佢哋嘅背景啊各方面之後咧，其實呢兩個人咧係互不相識嘅。咁個男仔咧就係個乜乜乜大學嘅大學生咁樣。咁啊講完之後咧，琴晚有份睇嗰個 post 嗰啲人咧就知道啦。原來佢嗰個收尾個大學生都出咗事，即係佢係唔知究竟佢係想過去幫嗰個女仔啊，定係想離開個站，但係都走唔切。咁但係總之個結果就係咧，兩個人結果咧都係跌咗落路軌裏邊，咁最後就係俾列車撞到之後就離開咗啦。而自此之後咧，有好一段時間咧，咁好多韓國人咧，佢哋夜晚坐尾班車嘅時候咧，都唔夠膽去玉水站嗰度嚟等車。即係佢哋寧願可能去前一個站或者去後一個站咧嚟等咧，都唔喺玉水站等，因為個個都驚咗玉水站呢個地方，怕又會有鬼咧出現咧嚟呢度揾替身。話說咧喺韓國嘅蒲漢市裏邊咧，就有一個咧較為高級啲嘅屋苑嘅。個屋苑個名如果用英文譯嘅話咧，就係會 M 字開頭嘅。咁我哋為咗方便，咁我哋陣間就叫做 M 屋苑啦。咁佢 M 屋苑咧係一個大型嘅私人屋苑嚟嘅，咁我哋總共咧就有27棟大廈。咁而喺 M 屋苑興建嘅期間咧，其實咧都會經常有啲意外嘅死亡事件嘅。咁譬如除咗佢裏邊嘅建築工人之外啦，就算連喺附近玩嘅小朋友咧，都試過出現呢個死亡嘅事例。咁大家都可能諗啊，咁呢啲可能係一啲同工業意外有關嘅事啦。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喎，嗰啲工人同埋小朋友咧，全部嘅死因咧，都係死於心臟麻痹。咁個傳說就係咁講嘅。佢話喺工地嗰度咧，耐唔中咧就會有個女人咧嚟同嗰啲工人咧傾偈啦。咁啲人咧見嗰個工人咧同嗰個女人傾完偈之後咧，第2日左右咧，咁佢就會心臟麻痹咁就死咗㗎啦。咁而至於小朋友方面咧，亦都係出現咗呢個情況啦。咁由屋苑開始施工到工程完成之後咧，
總共咧就足足有10幾人，即係包括工人同小朋友咧，係死於心臟麻痹。其實咁樣已經算夠邪門啦，但係都未夠之後發生嘅事嚟。咁話說咧，就喺個 M 屋苑嘅112座呢棟樓裏邊咧，就開始發生怪事啦。嗱，佢度咁雖然係咁叫做112嘅座啊，咁但係同之前都講翻啦，因為佢哋嗰個名咧就並唔係真係代表佢層樓嘅數嘅，因為嗰個屋苑其實得27層樓嘅啫。咁但係全部嗰啲座數咧都係會以百幾咁樣做開頭嘅。咁所以112號就唔係真係話代表佢裏邊係112座嘅樓啊。咁呢度搞清楚啲先。好啦，咁講翻112座樓有啲咩問題咧？咁話說有一對咧住喺1401嘅夫婦咧，咁就係啲年青夫婦嚟嘅。咁佢哋就搬咗入去咧就冇耐。咁由於佢哋兩夫婦咧都係要做嘢關係，而且工作都幾忙碌下嘅。咁好多時咧就唔可以話夜晚放工之後咧就定時可以做運動。咁所以咧佢哋就有個習慣，咁就會喺朝頭早翻工之前，咁就會兩公婆咧一齊咧就喺附近嘅地方咧就跑下步啦。咁就叫做爭取到少少嘅呢個運動時間啦。咁有一日咧，呢對夫婦咧又如常咁樣落去街度跑步啦。咁由於咧先生個體力咧就好啲嘅，咁好多時咧跑下步咧，因為佢覺得好難就佢老婆嗰個速度啊，咁佢通常都會跑快少少咧，就即係快過佢老婆咁樣嘅。咁喺嗰一日咧就係咁相同嘅情況啦。咁但係咧嗰個先生咧喺前面跑下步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停低咗落嚟喘氣喎。咁佢老婆追上去之後見到啦，咁就諗住先生可能就跑得快嗰頭有啲攰啦，咁就冇理佢，咁就過咗佢先生頭，諗住佢先生應該轉頭唞翻順氣咧，就好快可以追翻上去噶啦。咁但係咧嗰個太太咧跑咗一輪之後咧，發覺個先生咧都仲未追翻上嚟，咁佢就轉頭望一望個先生啦。咁其實嗰個先生同佢當時嘅距離咧大概都係100米左右嘅啫。咁奇怪嘅咧就係咧，佢先生咧就並冇跑步追上嚟啦，而佢亦都唔係喺度休息緊喎，而係佢咧好似同人咧對住個空氣咧，好似講緊嘢咁。咁講完簡短幾句之後咧，佢仲要對住個空氣揮手咧，好似同人講拜拜咁樣。咁之後咧先至再轉身咧追翻上去太太跑過去。咁佢太太見到呢個咁嘅情況，其實心裏邊都覺得有啲怪噶啦。咁但係當時喺街嗰度咧就唔方便出聲住啦。咁好啦，咁到佢哋兩個跑完步翻到屋企，諗住食早餐之後準備翻工嘅時候咧，個太太係忍唔住就問翻個先生啦。佢話：喂，頭先你做乜嘢啊？做乜跑下對住空氣喺度講嘢嘅？之後佢先生就話啦：嚇，我唔係對住空氣講嘢喎，你係咪睇得唔清楚啊？我係同我哋樓下130號房嗰個女士喺度傾緊偈喎。咁之後嗰個太太心裏邊咧就覺得奇怪啦，因為咧其實佢明明咧就見唔到佢先生同任何人喺度講嘢嘅。但係佢先生咧就竟然話自己咧同一個人傾緊偈，咁其實係會令人好快就諗起，即係似係撞邪居多啦。咁但係呢啲事咧，咁對於啲年青夫婦嚟講咧，其實佢哋都未接觸過，亦都唔知應該點處理噶嘛。咁佢唯有咧就一時之間咧就唔開聲住，即係冇同佢老公講個真相住。之後咧喺心裏邊咧先至再盤算咧應該點樣做好。咁心尾冇事啦，咁兩公婆咧咁就繼續食完早餐之後就翻工啦。其實佢老婆咧成日都心水不寧噶啦，因為遇到啲咁嘅事咧，佢就唔知應該點樣處理好啊。咁你話如果貿然同朋友講或者屋企人講咧，佢哋係未必信，而且亦都未必幫得上忙。但係佢都諗過噶啦，如果先生個情況再係咁樣有古怪咧，佢應該都會揾佢媽咪幫手嘅。咁佢就喺咁樣決定咗咁樣做之後咧，就繼續做嘢啦。之後到夜晚放工嘅時候咧，就翻到屋企喎。咁到佢太太翻屋企嘅時候咧，發覺屋企咧就開住燈嘅。咁佢心諗咧，佢先生今日咧應該係早過佢放工啦，咁所以翻咗嚟屋企先啦。咁佢又冇理啦，咁啊照樣開門入咗去之後咧，就入去睡房睇一睇個先生啦，諗住睇下佢先生係咪瞓着咗啊，又係咪有啲唔舒服啊？因為話晒今朝早都發生咗啲怪事啊嘛。咁但係當佢一推開睡房見到佢先生嘅時候咧，佢就即刻俾眼前嘅景象嚇親啦。因為佢先生咧係瞓喺張床上面，但係個身體咧就好似好僵硬咁樣抽搐完一樣。之後咧佢對眼咧就擘大啦，個樣咧就好恐慌咁樣啦。咁個太太就好驚啦，咁即刻埋去佢先生就諗住熬醒佢先生啦。點知推兩推咧，佢先生都冇反應，而且佢亦都感覺到佢先生咧個身體又冰凍。咁之後佢就即係睇一睇個先生有冇呼吸啦。咁發覺佢先生冇咗呼吸。咁佢一驚之後即刻就叫救護車啦。咁救護車去到醫院咧，
咁個醫生得出嚟嘅結果就係同翻嗰個太太講，就話真係唔好意思啦。佢話你先生其實已經過咗身一段時間㗎啦，咁而家接送嚟醫院咧就遲咗啲，所以就救唔翻咁樣。咁個醫生咧就話咧，佢先生嘅死因咧就係心臟麻痹。咁佢太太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其實佢同佢先生都好後生啦，而且大家都有運動習慣，咁照計冇理由無端端會心臟麻痹過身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啦，佢都係唯有接受現實啦。咁咧，當佢辦完晒佢先生嘅身後事之後咧，咁佢就翻咗屋企自己一個人。咁其實咧，佢當時已經諗緊嘅啦，因為即係為免觸景傷情咧，佢就想賣咗層樓去㗎啦。但係咧，就喺佢即係胡思亂想乜都諗嘅期間咧，佢就諗翻起咧早佢先生嗰個怪異嘅行為啦。咁同埋佢先生就講過啊嘛，話佢係同一個佢哋樓下130-1號室嗰個女士傾過偈啊嘛。咁佢就奇怪咁。佢咪想即係追究一下啦，睇下究竟130-1室係有啲咩人喺度，點解會咁啦？雖然咁樣做咧，其實就好冇理智嘅，因為你先生話就話同人傾偈啫，但係你自己都見到佢冇同人傾偈啊嘛。咁你冇理由你先生貿然佢話130-1室個女人同佢傾偈，咁你就走去130-1室度喺度找人負氣噶嘛。咁但係因為佢當時傷心過度咧，都冇諗咁多，咁佢就走咗落樓，去到130-1室嗰度咧，就撳門鐘，諗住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點知咧撳嚟撳去咧都冇人聽，咁之後佢收尾條氣就唔順啦，之後就落管理處咧就問個管理員啦，佢話你知唔知130-1室咧住咗個咩人？係咪有嗰個女仔，還是係有一家人喺度住㗎？之後嗰個管理員聽完之後，佢就諗一諗，佢就話130-1室，咁諗下先，唔係喎，其實你哋棟樓咧都差唔多住滿晒咁滯嘅，但係130-1室咧未賣出去冇人住嘅喎。咁個太太聽到咁講咧，就即刻打咗個突啦。之後明佢先生就話同130-1室個女人喺度傾過偈，點知原來咧嗰度根本上就冇人住。咁算啦，咁但係你都冇法子再做任何追究㗎啦。咁基本上佢呢件事咧就隨住佢嘅搬走啦，咁就落咗幕㗎啦。但係呢個咧，因為同130-1室嘅女人傾完偈之後咧，就變咗心臟麻痹離世咧。呢個消息咧就傳遍咗成棟樓，大家都知道呢件事。好啦，咁但係奇怪嘅事咧就並未就咁完結喎。咁過咗冇耐嘅時間咧，喺108號室咧，其實就住咗一對咧年紀大約40零歲嘅中年夫婦嘅。咁兩夫婦感情都好好。咁有一日咧，佢哋兩個臨瞓前咁啊，大家傾兩句偈咁樣啦。咁個先生就同個太太講，佢話今日咧唔知點解咧有個女人同我傾偈，佢問我咧係咪住喺808室？咁我話係啦。之後佢就話我係住喺130-1室㗎，好高興認識你啊！咁我太太聽到之後咧就話啦，佢話：咦，好嘢喎！你到咗咁大嘅年紀都仲有女仔撩你。之後個先生就話：唔好亂講啦，其實嗰個人都古怪怪，都唔知做乜，無端端走嚟同我傾偈。最奇怪係佢知我住喺808號室啊嘛。咁之後佢太太就安慰佢啦，佢話：冇嘢嘅，咁可能你有陣時喺樓下大堂等一嘅時候攞信，俾佢個人見到你喺808號室嗰個信箱度攞嘢，咁人哋咪知你住邊個單位咯，唔使諗咁多，瞓覺啦咁樣。咁結果兩公婆就一齊瞓咗覺啦。咁到咗第二朝咧，佢老婆咧就醒咗啦。咁老婆諗住叫醒個先生啦。咁點知佢一轉身就望向佢先生嘅時候咧，就發覺佢先生咧又係成身僵硬晒，好似抽搐嚟咁。之後咧就係擘大個口，個樣好驚咁樣，雙眼瞪大住咁樣望住個天花板。之後個老婆就即係睇一睇佢有冇呼吸啊嗰啲各樣啦，就發覺咧個先生咧又係冇咗呼吸心跳嘅。咁於是咧佢又即刻又係叫救護車啦。咁結果好不幸地咧，亦都係救唔翻。咁而醫生得出嚟個結論咧，就話佢個死因咧，亦都係心臟麻痹。咁連續兩件事咁樣發生咧，就將呢個消息咧，就不但只喺112座裏面就傳開嚟，其實就成個屋苑嘅人都差唔多知道晒。咁一時間特別係112座嘅人咧，就更加係人心惶惶啦，就好驚會遇到個咁嘅神秘嘅女人啦。所以咧，大家都會提醒家人咧，如果見到個神秘嘅女人又話自己住喺130-1室嘅咧，就千祈唔好同佢傾偈，嗱聲走就得㗎啦。咁但係呢個詭異嘅事件咧，就並未因為咁樣而完結咗喎。咁而下一次不幸嘅單位咧，就發生喺咧705號室。咁705號室咧就係住咗咧一對咧年紀好大嘅夫婦㗎啦。咁佢哋就無兒無女啦。咁就見間屋咁大咧，咁佢哋就分租咗一間房咧，俾當地一個男仔嘅大學生。
咁其實就佢哋同個大學生相處都 OK 嘅，都相當融洽嘅。咁就即係當佢子侄咁樣照顧佢啦。咁有一日咧，個大學生咧就好匆忙咁樣開門咧，衝咗入屋企喎。之後嗰兩個公公婆婆望見到咁樣就問佢發生咩事啦。咁個大學生就話啦：呢次弊啦！我頭先撞到1301嗰個女人啊。之後嗰對夫婦就話啦：佢話吓，咁你點樣撞到㗎？佢話係啊，呢次真係避都冇得避啊！咁頭先我啱啱翻嚟嘅時候咧，喺電梯大堂度咧，咁就見到嗰啲 lift 差唔多閂門，咁佢就嗱嗱聲衝上前撳住個掣，諗住睇下可唔可以整停部 lift 啦。咁好啦，咁啊真係收尾整翻開嗰啲門啦。咁點知裏邊咧原來已經有個女士咧就企咗喺度，咁佢啊即刻同佢哋講話：哦，唔好意思啊，對唔住啊，阻咗你。即係咁同人講咗句唔好意思之後，咁就繼續撳翻自己嘅樓層，諗住上嚟啦。咁之後咧，嗰個女人咧竟然同佢講，佢話：啊你好啊，你係咪住喺705號室㗎？我就住喺1301室㗎，真係好高興認識你㗎。咁個大學生咧一聽到個女人話自己係住喺1301室咧，即係已經其實頭皮都發麻啦，已經成個人咧都寒晒㗎啦。咁所以個大學生一到咗7樓咧，就即刻一支箭咁樣走翻出嚟，就即刻飆翻屋企啦。咁翻到屋企之後咧，個男大學生就好沮喪啦，咁就同嗰對年老嘅夫婦講啦：我呢次弊啦，我係咪一定有事啊？係咪會死㗎？咁之後嗰對夫婦諗咗一諗，佢就話：你唔使咁緊張住。嗱，一來咧，1301室呢一個咧係一個傳聞嚟嘅啫，未必係真事。二來咧，可能個女人咧並唔係傳說中嗰個恐怖嘅女人，可能只不過係其他人咧惡作劇咧扮係住1301室嗰個女人嚟嚇你都唔定嘅啫。唔好諗咁多，食啲嘢早啲瞓咧，咁就冇嘢㗎啦。咁經過對夫婦安慰完之後咧，嗰個大學生嘅心情就稍為平復翻啲啦。咁佢食完晚飯之後咧，咁佢就翻房瞓覺。咁但係其實咧，嗰對夫婦咧雖然就話咁安慰佢啫，咁但係其實當時嚟計咧，佢都心知不妙㗎啦。咁嗰對老夫婦咧，其實成晚咧都非常擔心。咁好啦，終於到咗第二日啦。咁之後嗰對夫婦咧就見嗰個大學生到咗返學時間都未見佢出門喎。咁就拍門就諗住叫醒佢啦。咁點知佢又冇應，咁門又冇鎖，咁佢就開門入去睇啦。咁啊又見到嗰個大學生咧，同之前嗰兩個人一樣啦，又係咧成身都抽搐僵硬，擘大口張大眼咁望住天花板。咁嗰對老夫婦就知道呢次真係出事啦，咁就係嗱嗱聲又係報警啦。咁結果咧就係將嗰個男仔送去醫院啦。咁結果咧亦都係救唔返，咁死因咧亦都係心臟麻痹。咁呢件事咧就越鬧越大啦。咁直情就當初佢哋嗰個屋苑啲人知道咧，而家直情咧就傳到咧屋苑外面嘅人咧亦都知道呢件事。咁而住喺112座啲住客咧，咁都係惶恐終日嘅啦。咁日日都驚唔知幾時會遇到嗰個1301室嘅女人，就悲劇發生喺自己身上啊！直情有啲驚到咧，就暫時離開咗間屋，唔喺嗰度住，走去外面暫住避一下嘅。咁另外有啲冇得地方走嘅人咧，咁佢哋都要諗辦法㗎。咁結果咧，咁佢哋就同嗰個管理處就投訴啦，就話呢件事啦，即係應該可以點啊咁樣。咁但係管理處都話唔到事㗎嘛，咁啊同翻嗰個建築公司嗰度啲人講啦。咁收尾咧，經過嗰啲居民咧同嗰個建築商商討之後咧，個建築商咧初初都態度好強硬嘅。不過你都諗到啦，你賣樓嘅啫嘛，如果你賣層樓到時發生啲咩靈異事件，即係個責任冇理由又走翻到喺你身上㗎。不過當時嚟計咧，咁又群情洶湧，咁個建築商亦都唔想即係搞壞自己個公司個商譽啊。咁結果就揾人翻嚟喺1301室度做咗啲法事啦。之後咧就再用啲磚咧就封咗佢1301室嗰個單位個門口，因為其實係嗰度係一直都未賣過出去，冇人住噶嘛。咁佢哋都諗住嗰啲磚封住佢，當暫時將佢隔離咗佢先啦。咁睇下會唔會成件事就好轉啦。咁而且就算冇好轉嚟計，咁起碼嗰啲住戶都見你有做過嘢啊，都唔可以煩你煩得太緊要啊。不過咁佢講又奇怪喎，自從做完法事同埋封咗1301室之後咧，嗰個1301室嘅女人咧又再冇出現咯。咁而嗰啲離奇嘅死亡事件咧，亦都再冇發生。咁呢件事咧，亦都就此咧完結咗啦。咁但係咧，始終有一點令人都係諗唔明咧，就係嗰個女人其實1301室係從來冇賣過出去噶嘛。點解嗰個女人要自稱自己係住喺1301室咧？
咁而同埋咧嗰個自己自稱咧住喺130-1室嘅女人咧，到底係咪真係有一啲特別嘅詛咒能力？所以咧令到咧每個見到佢同佢傾過偈嘅人咧都不得好死。嗱，咁到底昆池岩精神病院有幾出名咧？咁嗱，就睇翻咧之前咧美國廣播電視 CNN 咧就曾經做一個咧全球7個山人勿近嘅地方啦。咁樣咧昆池岩精神病院咧佢係入選咗咧其中一個嚟嘅。咁另外咧就順帶一提，我哋香港都唔弱喎。我哋位於元朗屏山嘅達德小學咧，同樣都入選咗喺呢個節目裏邊嘅喎。咁亦都可以講話咧衝出香港飛升國際啦。好，咁就翻嚟先，咁就講翻昆池岩精神病院先。咁佢原名咧應該咧就叫做咧南洋神經精神病院。咁位於咧就喺個韓國咧嘅京畿道廣州市昆池岩邑嗰度嘅。咁佢喺咧1992年咧12月咧就開始咧就接收病人啦。咁收尾咧即係過咗咧短短4年咧，喺1996年嘅7月咧，咁佢咧就收尾咧就結業，即係就冇再繼續做落去啦。嗱，咁其實本來咧就昆池岩精神病院個位置咧其實就唔錯嘅，因為佢離市區又唔係太遠。咁如果譬如你由江南去昆池岩的話咧，其實你搭公共嘅車咧35分鐘都到噶啦。咁即係其實就離市區唔係太遠啦。咁但係裏邊嘅風景咧，其實都係一個即係風景優美嘅山區嚟嘅。咁本來就俾啲病人要嚟做休養啊，各方面咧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咁但係點解佢會咁猛鬼咧？就又係要去翻呢個咧，即係好多時啲建築物凶宅嘅原罪啊，又係呢個咧，即係地縛靈嘅詛咒啊。咁原來咧昆池岩精神病院佢之前咧上一手嗰笪地方咧，原來係一個咧即係處刑嘅刑場嚟嘅。咁啊專用嚟咧處決一啲即係嗰啲囚犯咁樣嘅。咁據當地嘅居民咧就講翻啦，就即係未起昆池岩精神病院之前咧，其實嗰笪地方咧夜晚半夜咧個山區度咧都會聽到一啲咧即係啲鬼哭神號咁嘅怪聲。咁其實佢當地人咧都唔會夠膽去，平時即係日頭都唔會走去接近佢啦。咁而呢件事啊對昆池岩精神病院有咩影響咧？係好大影響嘅，係因為咧佢哋當時咧醫院裏邊咧好多嘅病人咧都曾經投訴過咧，就話咧俾啲鬼咧喺度騷擾啊。咁啲病人咧就講啦，咁佢哋成日都會俾鬼責啦。咁另外咧耳邊咧亦都成日會聽到一啲咧咿咁嘅聲咧，同佢講咧就話咧，你快啲死啦！你生存仲有咩意義啊？嗰啲病人咧都不勝其煩咧，都成日會聽到呢啲咧咁啊同佢哋講嘢嘅聲音。咁有好多個病人咧係唔知係咪因為就受到呢個即係呢啲負面磁場嘅影響啊，咁結果咧就真係咧選擇咗真係輕生嘅。咁當中咧傳說啊嘅就曾經試過最大規模一個事件咧，就係有60個嗰啲病人咧係同一時間集體輕生。咁除咗咧病人咧會遇到呢啲俾靈體騷擾嘅情況之外咧，其實咧院長咧亦都係佢哋另一個噩夢嚟嘅。嗱，咁啊據聞啊，院長原來本身都係一個精神病患者嚟嘅，咁佢就自己又讀翻呢一科啦，即係可能好翻之類啦。咁結果咧佢就再從事翻呢方面嘅研究。咁啲人就講翻啦，咁院長其實就係好正常嘅一個人嚟噶啦，即係唔覺得佢有啲咩異樣嘅。但係就唔知係咪因為又嚟咗昆池岩呢個地方之後咧，佢都受到俾呢啲邪惡嘅靈體嘅騷擾或者干擾，即係影響咗佢嘅心神啊，令到佢咧就做出好多奇怪嘅事啦。例如咧初就其實佢對啲病人咧就點講啊？因為感同身受咁嘅情況啦，咁佢就對佢哋咧即係愛護有加啊，好悉心咁照顧佢哋嘅。咁但係咧慢慢咧個院長嘅性格咧就開始變到咧就成日會對啲病人施暴啊，即係可能就會即係打佢哋啊，就會即係用啲暴力對待啦。咁亦有人咧曾經講過啊，就話院長咧就同嗰啲藥廠咧就勾結啊，咁咧就會揾一啲咧冇晒親人朋友嘅病人咧，就揾佢哋做一啲人體嘅實驗啊。咁當中咧就主要都係會係試下啲藥嗰啲功效啦，咁即係揾真人嚟做白老鼠啦。咁如果真係啲病人頂唔順的話咧，亦都會走上輕生呢條路啦。咁而據講咧，呢件事咧收尾俾人揭發咗之後咧，咁當然鬧得即係熱氣騰騰咁樣啦。咁所有矛頭咧亦都直指去呢個院長度。咁而院長佢因為咧即係不堪呢個壓力啊，咁亦都收尾咧上吊輕生咗嘅。咁就隨着昆池岩精神病院倒閉咗之後啦，
咁就再冇人入過去裏邊啦，咁就佢哋變成咗一個廢墟啦。本來咧啲人咧都即係外地嘅人咧就唔知道呢件事嘅，就都佢令到佢唔係話真係完全真係咁出名嘅啫。咁但係咧，收尾咧就喺之前大概係好似係12年左右啦。咁就有兩個後生仔咧就去靈探啊。咁結果咧佢就發現咧喺佢嗰間大樓裏邊咧，其中有2間房啲門咧就係開唔到嘅。咁分別就係咧呢個206同埋212號室啊。咁都係一啲開唔到房門嘅即係地方嚟嘅。佢哋都試過用各種嘅方法咧，真係整開到門。咁但係咧都唔成功嘅。咁喺個片段裏邊睇到咧。因為佢哋收尾咧將嗰個靈探嘅片段咧擺咗上網啊，咁喺影片裏邊咧就睇到咧，咁佢哋懷疑咧212號房度門咧係俾人由裏邊反鎖啦，咁佢哋咧就嘗試咧喺嗰個門嗰個玻璃窗，其實個玻璃爛咗噶啦，咁佢哋就試下咧喺度伸隻手入去咧，睇下即係企高個人咁伸落去睇下夠唔夠長咧，開到裏邊嗰個門掣，等佢哋可以入去。但係咧喺條片裏面見到咧，當佢伸隻手入去之後咧，佢哋就發出啲怪聲之後咧。就見佢哋咧就不斷咁樣逃走啊，即係離開咗嗰笪地方。咁呢段片咧喺網上非常之出名啦。咁自此之後咧，亦都好多人咧嚟到呢個昆池岩精神病院靈探啦。咁順帶一提就係咧喺電影裏邊咧，亦都有講翻呢個情節嘅。不過喺電影裏邊咧，就將嗰個房間咧就改咗咧叫做402號室。咁但係咧，其實喺實際裏邊咧，因為其實昆池岩精神病院得3層嘅啫，基本上就冇4樓嘅。所以呢個402號室咧就都係佢哋虛構出嚟嘅啫。咁就除咗影片之外咧，亦都曾經咧試過咧就有一啲靈探嘅人啦，佢哋咧就去到個地方咧，直情喺外邊紮營咧喺度瞓添。咁當佢哋啲自拍嘅相裏邊咧，亦都咧發現咗一啲咧係類似靈異照片咁樣咧，就係有啲見到有啲鬼影咧喺照片嘅其中一角裏邊嘅。咁呢一個咧亦都更加令到啲人咧確信咧昆池岩精神病院裏邊咧即係鬧鬼嘅情況係非常之嚴重。咁不過咧就要講翻啦，都市傳說就係都市傳說啦，事實就歸於事實。咁有人曾經亦都講翻，當年咧之所以間醫院咧會做咗4年就唔做咧，其實就並唔係因為啲咩鬧鬼事件啊，或者係一啲靈異事件出現而會變成咁樣嘅。相反咧係因為咧佢哋咧喺起屋嗰陣時候咧，佢哋咧就冇注意到咧。佢嗰度咧個供水同埋排水嘅問題嘅，咁就令到咧間醫院咧其實咧係一直咧你開水喉咧係冇自來水供應嘅，咁係要靠一啲水車咧運水咧到佢哋嗰度咧先至有水用嘅。咁排水咧即係廁所嗰方面啦，又係一個問題，咁即係又係要揾專車啊專人啊去處理嗰啲即係排出嚟嘅污水啦。咁所以咧就呢樣嘢咧令到佢嗰個醫院嘅經營成本咧就不斷咁樣增加。而且咧，即係喺眼睇到嘅未來，亦都冇方法話可以改善到呢樣嘢嘅。後尾一個院長啊，同埋嗰啲人咧，都覺得因為咁樣真係冇法子解決，都係搞唔掂咧，先至唔做嘅啫。咁而點解間精神病院自從即係倒閉咗之後啦，點解就丟空咗咁耐冇人拆？係咪因為大家都唔夠膽拆咧？咁當時就盛傳啦，就話因為即係大家都驚啊，冇人夠膽去提出呢個主意。就算提出咗呢個主意咧，你揾到啲工人咧，啲工人咧亦都唔肯幫你咧去嗰度拆樓啊。咁所以咧佢就成日都拆唔成，所以就會丟空咗咁耐。咁但係收尾有人查翻咧，就話咧其實情況就並唔係咁嘅，因為咧當時咧佢哋個地主咧同個業主啊，即係嗰棟建築物咧就唔係同一個人啊。咁喺啲韓國嘅法例上面咧就唔知點解就即係好奇怪嘅，你除非雙方都會得到同意啊，定唔知點樣咧，先至可以將層樓咧拆咗佢。如果唔係咧，你仲要俾一啲好巨額嘅稅金政府嚟拆呢層樓喎，即係唔係起樓係拆樓俾錢喎。咁所以咧就之前就冇拆到嘅。咁收尾咧佢哋曾經咧就有人揾到院長嘅後人啦，咁亦都收尾同個業主定唔知點樣啦。咁佢哋都真係可能接觸到或者係點樣，咁就都解決咗。咁所以咧即係昆池岩精神病院咧，其實喺2018年嘅時候咧就已經拆咗噶啦。咁而家去到嘅咧，就變咗得咧爛地一塊，即係得翻之前嘅遺址，咁就再冇嗰個建築物喺度噶啦。咁就即係雖然話好似頭先嗰兩樣嘢就解釋咗點解呢間病院會出現啲咁嘅問題啦。咁但係咧，其實亦有啲人咧，佢哋亦都有一個唔同嘅睇法喎。咁佢哋咧就會話咧，可能間病院原本嘅經營真係冇問題。
咁但係咧，佢真係由於嗰個病院倒閉咗之後咧，就荒廢咗咁多年啦。咁就你都知容易咧，就俾啲即係陰邪方面嘅嘢咧，就容易聚集翻喺嗰度。咁所以咧，其實佢嗰度真係有靈異事件呢件事咧出現咧，可能真係同上一手無關，但係因為你即係擺空咗間屋企度咁耐咧，咁有啲虛空過往啊，咁啊即係住咗喺度啊，咁樣都唔出奇。咁就認為佢嗰度即係鬧鬼啊，同埋啲靈異事件咧都係真實嘅，只不過咧佢嘅起源咧就可能同大家諗嘅咧有少少唔同咁解嘅啫。咁好啦，咁不過就算都唔好理佢哋究竟邊一方面講嘅理論啊先至係啱啦。咁啊隨住病院咧就拆卸咗之後咧，咁亦都呢一個全世界知名嘅靈異點昆池岩精神病院咧，咁就從此咧喺世上消失。咁而佢當中咧究竟藏住啲咩秘密咧，亦都冇人知道，永遠都藏埋喺地下裏邊。咁長春花園咧就位於呢個中清北道嘅堤村市。嗱，咁佢話就話個名叫做花園啊，但係呢個咧只不過就係佢嗰棟樓個名嚟嘅啫，咁佢就唔係一個花園嚟嘅。咁其實咧佢係一個2層高嘅一個公寓咁嚟嘅。嗱，咁喺1994年啦，咁就有一對夫婦加埋一個員工啦，咁就喺呢個長春花園裏邊咧經營一間烤肉店，就叫做長春排骨。咁就佢韓國叫做排骨啦，咁其實就係即係烤肉店嘅意思嚟嘅。咁其實佢兩公婆加埋一個員工，其實咧都仲有一個女嘅，即係佢哋家庭成員。但係個女咧，因為之前咧就唔知係遇咗啲咩意外啊，咁咧就變咗一個植物人。咁所以咧，雖然咧佢哋間鋪咧就賺到錢啦，但係嗰兩公婆嘅心情咧就一直都唔係咁好。咁因為咧佢哋個選擇個地點就本身唔錯啦，加上佢哋整嗰啲嘢咧都 OK 嘅。咁所以咧，長春花園即係長春排骨咧，都係當地咧非常受歡迎嘅一間烤肉店嚟嘅。咁但係就好景不常啊！佢哋1994年就開業，到1998年咧，佢話嗰個已經係變咗植物人嘅女咧，就喺嗰年裏邊咧就去世。咁呢件事咧，對於咧老闆兩公婆咧，對打擊咧都非常之大。咁就即係都令到佢哋咧都無心戀戰啊，就唔想繼續經營落去。咁於是咧，佢哋就諗住咧就去揾嗰啲地產公司咧，咁就將間鋪咧即係半賣半頂咁樣賣咗出去啦。咁但係咧真係禍不單行喎，就當佢哋咧諗住去見個經紀嗰陣時咧，其實車裏邊就有佢兩公婆啦，其實嗰個員工都跟埋佢嘅。咁啊，其實睇翻咧，應該佢哋大家相處得唔錯，個感情都幾好嘅。咁點知咧，佢哋咧就揸車去嘅時候咧，基本上就離開長春花園冇耐咧，就遇上一個交通意外啊！佢哋同一架咧大型嗰啲貨車咧迎頭相撞，咁變咗咧個老闆娘咧同嗰個員工咧都即場咧不幸去世㗎啦。咁唯獨是咧係男主人自己一個人咧就冇事嘅。咁但係咧佢就更加唔開心啦，即係除咗佢個女呢件事之外，跟住佢老婆啊同埋個員工啊都咁樣走埋。咁其實咧佢已經到咗一個咧萬念俱灰嘅境地㗎啦。咁就收尾佢亦都真係睇唔開啦，咁就即係覺得生無可戀啦。咁就翻去長春排骨裏邊咧個廚房裏邊咧就開煤氣咧，咁就輕生咗嘅。咁結果就都走埋啦。咁由於長春排骨裏邊咧所有人都已經離世走咗啦，咁變咗咧就個業主咧就會收翻呢個長春花園啦。咁咧好快咧就有第二個客人咧就租咗佢哋嗰個地方。咁同樣咧都係經營翻烤肉店嘅。咁但係咧怪事咧就由依一刻開始咧就不斷發生。咁喺嗰間新嘅烤肉店裏邊最常發生嘅靈異事件嘅係咩咧？就係有一個幽靈嘅服務生啊。咁好多時咧啲客咧其實就冇點到嗰啲食物嘅。咁但係咧咁就會有個店員咧就擺啲食物咧去佢哋張台度。咁佢哋就想同嗰個店員講，即係話：喂，我哋冇嗌到呢啲嘢喎。咁但係都冇用啦，因為個店員係冚青咁就走咗去㗎啦。咁而當佢哋即係再問捉咗第二個店員，再同佢講話，即係冇叫過呢啲嘢嘅時候咧，咁就個店員咧一 check 咧就真係佢哋冇叫過啦。咁就問翻佢啦，咁佢話頭先邊個將啲嘢擺喺你台面㗎？咁佢咧就話咧係一個女仔嘅店員咁做嘅。咁之後個店員就覺得好奇怪，之後佢就問個客：你肯定係一個女仔嘅服務員？咁之後個客就講啦：係啊，咁樣男同女唔會睇錯㗎喎。咁之後嗰個服務員就講啦：佢話咁就奇怪啦，其實我哋呢度咧所有服務員咧都係男仔，並冇咧呢個女仔服務員嘅。咁樣相同嘅事咧就會不停咁樣發生啦。
有陣時就係好似頭先咁，就無端端會送多嘢俾你食啦。但係咧有陣時咧，你就可能揾個女店員咧落咗單之後咧，你啲嘢咧遲都未嚟喎。咁到你再去追翻其他啲服務員嘅時候咧，佢哋就話根本上就冇落過呢張單，而且咧店裏邊咧亦都係冇呢個女服務員咁話嘅。咁而期間咧，亦都有人試過咧，有啲客咧飲多咗2杯之後咧，就即係好，即係佢又未到鬧事，不過佢就即係有啲喧嘩、有啲嘈啊咁樣啦，即係啲朋友都叫做勉強控制得佢住嘅。咁就試過咧個客咁嘅情況之下咧，突然之間咧就俾人真係打後尾枕喎，鬼拍後尾枕啦。咁咧就俾人打咗幾下嘅。咁個飲醉酒個客人咧即刻咧就醒咗啦，之後就話邊個打我，邊個打我。咁點知一轉身睇咧，根本上就冇人喺度嘅。咁啊成班人都會嗱嗱聲咧埋單離開㗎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啲怪嘢喎，咁佢同普通嘅嗰啲恐怖故事咧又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咧佢個廚房啊。咁有陣時咧個廚師咧開工開得夜咧，咁就覺得好攰啦，咁樣咧就冇清潔個廚房同埋執嘢咧，咁啊走咗去先㗎啦。咁就諗住第二朝翻工早少少翻嚟再執翻啲嘢啦。咁點知咧佢第二朝翻到嚟咧，就竟然發覺咧個廚房咧就俾人執乾淨晒。咁佢問過晒所有其他嘅同事啦，都話冇人幫佢執過。咁佢就真係唔知點解會有人會無端端去幫佢執乾淨個廚房。咁通常如果我哋一般聽嗰啲恐怖故事嘅話咧，即係就整亂嘢嘅情況就好多啦。你話幫你執翻嘢嘅情況咧，其實就真係幾少見嘅。咁呢啲喺鋪頭裏邊發生嘅事咧，其實大家睇落去都係一啲小事啦，就唔算有乜咁特別。咁就另外咧，反而喺鋪頭外邊咧就有啲怪事咧。咁話說咧，就係其實喺譬如喺佢嗰個社區裏邊咧，基本上咧喺眾多嘅交通意外事故裏邊咧，有20% 嘅事故咧都係喺長春花園對出嘅馬路度發生嘅。咁最多嘅見到係咩情況咧？就係咧有人揸下車咧，就又見到有個女仔咧就走出馬路啊。咁之後咧為咗避嗰個女仔咧，咁就即係扭軚咁樣啦。咁結果咧就撞咗車嘅。咁但係收尾咧就唔見咗嗰個女仔嘅喎。咁就啲警察問完之後都有去四圍睇過啦，咁亦都發覺咧就真係唔見嗰個女仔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時常發生嘅情況啦。咁另外啦，有一個恐怖啲嘅，咁就係咧，當佢哋行過長春花園外邊嘅時候咧，個司機有時望一望倒後鏡咧，就會見到咧有個着住白色衫嘅女人咧就追住佢哋架車。咁但係其實咧佢當時咧就即係唔係開得慢㗎，都係正常速度。咁但係咧其實個女人咧就唔知點解咧，佢咁去跑嘅啫嘛，但係咧佢又居然可以追住佢嘅車，即係追到車尾，咁就唔知點解會跑得咁快啦。咁但係咧，當你發覺咧就俾呢個女人追住你架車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咧你駛嚟駛去咧都係駛翻喺原路咁上下嘅位置，即係不斷係重複喺度 loop 啊，即係離唔開佢個結界咁樣。咁通常咧都要直至到嗰個女人消失咗之後咧，咁佢哋咧先可以咧即係話揸車咧揾到路咧離開咗佢哋嗰個區。咁後尾咁啊，長春花園啊，今次唔係為咗食物出名啦，真係呢啲鬧鬼嘅事件咧就非常之出名。咁就有啲人咧就不約而同，可能有電視台啊或者雜誌啊啲人去訪問啦，咁就請咗啲靈媒去到佢哋睇下嗰間鋪頭係點樣啦。咁佢哋都異口同聲都話咧，其實嗰度裏邊就有好多冤魂喺度，叫大家咧即係可以唔去的話咧，就真係唔好去啦。咁收尾第二代老闆發生咁多事之後咧，亦都當然經營唔住啦。咁你啲人其實就都會驚噶嘛。咁之後咧都先後咧都轉手過好多次，即係開唔同嘅鋪頭嘅嗰度，即係開個咖啡室啊、鰻魚店啊之類啦。但係通常咧都係好短時間裏邊咧，之後就結業咗噶啦。咁由於間屋咧咁啊成日都咁樣租唔出啦，咁收尾而家到而家現在咧，其實長春花園咧就已經拆卸咗噶啦，即係基本上就得翻笪地喺度，咁就再見唔到嗰個建築物，咁而啲怪事咧亦都再冇發生嘅。好啦，咁跟住嚟講嘅咧就係另一間凶宅，韓國人咧就叫佢做盈德廢墟或者係盈德凶宅。咁嘅位置咧就喺慶尚北道咧盈德郡裏邊，佢係一座咧2層嘅建築物連地下室嘅。咁幾時起啊？呢啲資料咧就已經不詳噶啦。咁佢個位置咧其實就揀得非常之好嘅，即係如果你當係一個住宅的話咧，佢完全就係背山面海。咁啊前邊咧過咗條馬路之後咧，就其實就係一個海灘嚟嘅。咁就其實根本上就係一個豪宅嘅格局。咁但係因為咧之前咧都發生過咧好多有啲不利嘅傳聞啦。咁其實咧嗰度咧都冇人租嘅。
咁當時咧就大概喺1980年代啦，有對夫婦就去嗰度玩啦，即係沙灘玩啦。咁就見到嗰間盈德空宅嗰度咧就丟空咗，就冇人住。咁佢哋就有啲生意頭腦啦，咁就諗喺海邊嗰度，如果我哋開間海鮮店，應該都會即係幾好生意喎。咁收尾咧，佢哋就真係咧坐言起行咧，咁就同啲即係地產經紀接洽啦。咁收尾咧就真係咧就買咗咧盈德廢墟落嚟嘅。咁而佢哋咧亦都真係咧喺嗰度咧就開咗一間就呢個海鮮店啦，即係地下嗰層就係店鋪啦。咁佢哋住喺上邊啦，咁啲貨咧就擺喺下邊地牢咁樣啦。咁開業之後咧，其實咧生意一直都唔錯嘅。咁直情咧就有即係都受到啲可能雜誌啊、電視啊嗰啲咁嘅訪問啦。咁有啲住喺其他地方嘅人咧，都會特登老遠咁樣坐車咧嚟到試一試佢哋呢間海鮮店嘅食物嘅。咁好好地一間海鮮店啦，咁點解咧就會變成一個當地咁出名嘅空宅咧？咁話說咧就係咧女主人咧就唔知點解咧成日夜晚佢哋即係佢哋喺2樓度瞓嘅啫嘛，瞓覺嘅時候咧瞓到半夜咧就覺得咧間屋咧會震啊，即係直情咧係好似咧有少少地震咧搖晃咁嘅感覺，但係咧佢老公咧又感覺唔到乜滯嘅喎，咁啊即係照樣大覺瞓嘅喎。但係最奇怪就係咧每次震完之後咧，佢哋問翻天文台咧。其實佢哋當地咧就並冇呢個地震嘅記錄嘅喎，咁啊純粹咧都只係佢感覺到震嘅啫。好啦，咁終於有一次咧個女主人咧就頂唔住啦，就見震得咁緊要咧，就開始起身咧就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即係點都要求個明白啦。咁佢就發覺咧啲震源咧就嚟自咧係佢哋地下室嘅。咁去到呢一步咧，其實個情況都好合理啊。即係如果你地震的話，咁你震梗係由下邊震上嚟㗎啦。咁所以如果地下室震啲，咁亦都好容易發現，同埋都即係都合乎常理嘅。咁於是乎咧，佢就一個人咧就攞住啲電筒照下咁就走入地牢度咧睇下發生咩事啦。咁因為其實起初佢就唔係好驚嘅，因為其實個地牢佢哋攞嚟即係做咗啲雪櫃擺嘢啊，會擺貨啊咁樣用噶嘛。咁平時都有喺度出入嘅，咁佢都所以佢就唔會話驚落地牢啊呢啲嘢嘅。咁點知咧就今次咧俾佢落到地牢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一個白色衫嘅女人咧，披頭散髮咁樣咧喺地牢嗰度咧，好嬲咁樣咧望住佢。咁之後咧嗰個事頭婆咧見到個電筒照都係咁樣之後咧，都即刻照完都即刻縮一縮個電筒照佢隔離，唔夠膽照實佢啦。咁我心已經驚一驚噶啦，因為雖然你平時即係其實嗰度係你嘅地方嚟噶嘛，你係好熟噶嘛，但係居然突然之間有個咁嘅女人喺度咧，咁就好明顯就係靈體，就唔會係人啦。咁之後咧，佢移開咗個電筒咧，唔夠膽照住個靈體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想走啦，但係咧就自己腳軟，即係都走唔喐，即係佢又唔係完全喐唔到，但係就好似啲即係 BB 仔學行咁樣咧，就走得好慢咁樣褪翻上去啦。之後咧，佢就見到咧嗰個白衫嗰個女鬼咧，仲伸出隻手出嚟咧，指住佢添。咁就但係咧，佢就唔知佢想做啲乜嘢，咁就變咗嗰個事頭婆咧，就望都唔夠膽望。咁啊，轉身咧就由坐喺度嗰個姿勢咧，就變咗爬咁嘅姿勢，咁就嗱聲咧就手腳並用咁樣咧，就爬翻上去間房咧，就揾佢老公啦。之後佢老公聽到佢話吓，唔係咁大件事啊，發生啲咁嘅嘢。咁雖然佢個心都有啲驚嘅，咁但係你話晒你係一家之主啦，咁另外你自己地方有事喎，咁你點都要睇清楚佢發生咩事噶。咁結果咧，佢又係拎住啲電筒咧，咁樣就落去睇啦。之後咧，佢落到去咧就冇人喎。到佢落完樓梯之後，落到個地庫個地下嗰度咧，咁就開着埋啲燈啦，咁就同樣乜都冇，正常都係佢哋平時見到嗰個地下室嚟嘅啫。咁就冇咗嗰個女鬼嘅蹤影。咁之後咁就走翻上去，咁同佢老婆講就話冇事喎，其實就係咪你眼花睇錯啊？咁但係個老婆就講啦，其實當時佢望到呢個靈體咧，計埋佢腳軟走唔到，即係逼住要望嗰段時間咧，都差唔多有成4-5分鐘嘅。即係咁長時間啊！你睇錯都唔會睇錯咁耐啦。即係所以呢個老闆娘咧就覺得非常之驚啦。咁而自從嗰一次之後咧，咁啊老闆娘第一次見過嗰個靈體，有第一次接觸之後咧，咁佢就唔知點解咧，之後就好似大家識開咗之後咧，就成日會揾翻佢咁喎。咁嗰個靈體咧就成日都會喺個老闆娘嘅視線裏邊出現嘅，即係唔單係再係喺地牢啦，咁可能其實喺間屋嘅其他位置咧都會突然之間咁樣出現，即係老是常出現咁樣啦。咁就令到呢個老闆娘咧非常之驚啦。
咁但係咧個男主人咧就乜事都冇嘅喎。其實佢咁耐以嚟，佢老婆見過咁多次咧，但係佢咧係一次都未見過嘅喎。咁好啦，因為後尾真係個老闆娘見嗰個女鬼嘅次數實在真係太多啦，即係令到佢已經即係接近呢個精神崩潰嘅邊緣啦。咁個丈夫見到自己嘅老婆咁就算啦，咁即係有檔生意都唔做啦。咁收尾咧佢哋咧就結咗業啦，就賣咗間屋出去。咁佢哋就直情驚到咧，就收尾據知就係移民去咗外國嘅，就從此再冇翻過嚟韓國啦。咁而認得兇宅咧，自此之後咧亦都丟空咗咧，冇人再去租嚟住啦。咁收尾啲人咧就查翻啦，咁啊點解嗰個女主人會咁見到啲咁嘅嘢，同埋間屋就究竟係啲咩事？點解會咁晚啊？咁我哋就睇翻啲資料啊，原來咧嗰個當時間屋嗰個位置咧係喺當時咧1950年咧韓戰嗰個年代咧，咁嗰度係曾經一個戰場嚟嘅。咁當中咁你打得仗做得戰場，咁你當然有好多人死喺嗰度啦。咁就話說咧，當時咧就差唔多咧有400幾個嗰啲學生兵啊，即係嗰啲明明就係讀緊大學之後就夠年紀咧，就俾人唔係強制服兵役啊，直情係要強制加入軍隊。咁你都知啦，你就咁急忙揾啲人嚟幫手，咁你就自然係訓練不足噶啦。你一上到戰場，咁人哋唔係同你講笑噶嘛，即係人哋就好兇狠，點知你咧就唔得嘅。咁變咗咧，就通常咧都係咧，即係都戰死嘅居多。咁變咗咧嗰度咧都死咗好多嗰啲叫做嘅學生兵啦。咁而除此之外咧，收尾咧間屋嗰度咧，咁啊曾經咧間屋咧係試過咧俾一個後生嘅女仔咧買咗嚟住嘅。咁個女仔咧其實都係屋企有啲錢嘅，咁就即係經濟上就冇乜問題嘅。咁所以佢又唔係開鋪，純粹當住宅咁住咗啫。咁佢喺嗰度生活期間咧，咁就認識咗個軍人喎。咁嗰啲軍人咧，即係喺附近嗰啲軍營嗰度，即係可能放假咁出嚟啊，咁就撩下女仔咁樣啦。咁就收尾佢兩個咧就拍埋拖，咁就收尾再仲住埋一齊添。咁但係咧，當嗰個女仔咧有一日咧話俾嗰個軍人聽咧，話佢咧就有咗 BB 之後咧，嗰個軍人咧第二日之後咧就完全咧就失蹤咗，再唔見咗啦。而嗰個女仔咧，就算點樣揾個軍人咧，揾嚟揾去都揾唔翻。咁到嗰一剎那咧，佢先至咧知道自己咧其實就即係叫做咁，即係粗俗啲講就即係其實佢俾人呃咗啦。咁由於佢屋企嘅經濟環境唔錯啊，佢一由細到大都係不愁生活噶啦。咁所以咧對於感情咧就非常之重視嘅。咁所以呢件事對佢嚟講呢個打擊咧就非常之大。咁收尾咧佢都即係承受唔到呢個咁嘅傷痛啊，就收尾上吊咧就輕生咗走咗嘅。咁而嗰個老闆娘見到嘅白衣女鬼咧，其實就唔知係咪就係呢位即係不幸嘅女士啦。咁自此之後咧，認得兇宅呢個傳說咧就傳遍呢個全國啦。咁啊，不時都會有啲人嚟靈探啊，嗰啲不在話下啦。咁亦都有佢哋有啲巫師咧會去到嗰度咧就住，咁就佢美其名就話即係去修煉啦。咁但係其實可能就係佢諗住可以住免費屋咁樣住。但係咧，點知啲巫師咧都話頂唔順，即係佢話間屋裏邊咧起碼有80個冤魂喺度啊！即係就算佢哋做開自己呢行嗰啲咧，都頂唔順咧，就住唔到呢啲咁嘅免費屋啦。咁而自此之後咧，認得兇宅咧就更加就冇人夠膽去買或者租啦。咁就不斷都係荒廢咗咁樣擺咗喺度。咁佢當地嘅人咧，其實咧都好對呢間屋咧就好忌諱嘅，即係就算要行過咧，寧願兜路咧都唔喺佢側邊行過嘅。咁到最後咧，咁就剩翻一啲咧，就係靈探嘅人啦，同埋啲巫師會去嗰度嘅啫。咁普通正常嘅人咧，就即係完全係唔會再踏足開得到噶啦。好啦，嗱，咁今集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咧，麻煩你哋就俾 like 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咁記得咧就係訂閱埋我哋嘅頻道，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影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好啦，咁今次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